好，大家好！見到呢個獎杯同埋獎狀咧，都知道係我哋嘅校際杯比賽啦，係嘛？珠心算嘅比賽。好啦，呢個係2004年喎，哇，好有特別啦嚇！22年前啊，我哋喺度咧撞到遇到梁同學，咁我哋不如訪問下佢啦。佢仲有2個星期就畢業啦。好，梁同學，你係仲有2個星期係邊一科畢業啊？計算機科學與技術。係博士喎。梁同學係博士生嚟嘅，仲有2個星期咧就畢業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想訪問下你啦。珠心算，你認為喺你嘅學業上面有咩幫助呢？自從學了珠心算以後呢，主要是我時刻腦子裡面都會有一個算盤，然後在算術過程中呢，我都可以在自己腦子裡面模擬去計算，然後在小學到初中到高中階段的所有的算術，我都能夠在腦子裡面全部快速的能夠求解完成。然後到了大學階段的話，因為有了前期這些幫助，我後期在對於算法還有相關的一些技術上的研究的時候，我都可以更加的快速去構思，因為我腦子裡面永遠有一個地圖，然後有一個算盤，然後不斷的去思考和去描繪這些事情。然後常規情況下，我們可能需要很多的紙筆去逐步的去演算，然後因為有了這些前期的訓練，我可以做到更快速的一些思考。然後這就他對我的一些幫助。非常好啊！咁喺國內咧會用一個字眼叫做記憶宮殿嘅。咁梁同學，你覺得你嘅記憶力係咪真係比冇練珠心算會好呢？具體來說的話，我可能對於算法的話，我會把所有的一些常規的一些算法都已經記在腦子裡面了，然後每次我只需要去把它重新提取出來，然後重新去組織去排列，然後重新把流程過一下，然後這個過程跟學習珠心算差不多，就是不斷的把數字再進行重新的推演，所以我覺得是有對應的幫助的。哇，非常好！梁同學講嘅嘢咧，俾我諗起我哋好即係尊敬嘅葉宗儀會長啦，即係喺珠心算界咧都非常即係對我哋有幫助啦喺業內。其實我哋喺學習珠心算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係慢慢我哋由短期記憶去到一個慢慢熟習。頻密好多次出現之後咧，出現一個長期記憶。梁同學講嗰個咧係好吻合，即係喺工作喺學業上邊，其實初咧可能建立一個好基礎，但係慢慢嗰個記憶咧就係變成一個隨傳可以傳取呢個功能係好重要。即係記憶係咩嚟？記憶我哋記一個好普通嘅嘢，好容易人人都記到。但係你能唔能夠隨時傳取出嚟用得到咧？哇！呢個就係好重要，將大腦變成一個 CPU 係咪？如果再有機會，你遇到啲師弟師妹，你會唔會鼓勵佢哋繼續讀呢個珠心算呢？當然我會非常的推薦他們去讀這個，因為這個確實在對於後面遇到的一些算術相關的問題，自己獨立的思考和快速的求解，會因為這個的原因會變得非常的迅速。非常好。梁同學講咗一個關鍵就係獨立去思考，即係唔好諗住咧就係算定。AI 都嚟啦，我哋做咩讀珠心算？你就係要判斷個 AI 你用唔用得到啊嘛。AI 即係一個工具，我哋先係用家，所以好重要嘅就係你有判斷能力，你可以決定嗰啲嘢要唔要。哇！呢個好重要。咁嗱，梁同學，我知你係讀計數機啊，計數機好需要即係去做一個判斷嘅，因為決斷力好重要。咁你認為呢個決斷力喺珠心算裏面有冇培養到咧？絕對是有的，因為你在算術的過程中，在哪一步你可以自己去嘗試去加快，然後去跳步，然後達到一個比較快速的一個心算的一個能力。因為所有的珠心算的一個過程，本質上就是你熟能生巧之後，能夠快速的做出判斷，然後何時能夠更快的去把命題把它全部求解出來。非常好，睇唔睇到？我哋其實珠心算係喺唔同嘅方面咧，即係唔同嘅地方咧，都係幫到小朋友嘅，同埋鼓勵大家。即係學珠心算咧，係唔需要太擔心咧。就係我係喺邊一個範圍嗰度用，其實你喺咩範圍都需要用到存取記憶呢個功能噶嘛，係咪？同埋應用呢個功能噶嘛，有速度運算呢個功能噶嘛。所以其實珠心算對大家真係好有幫助。梁同學，你畢業之後會做咩工作？我主要是去當地的一些研究院那裡去參與一些
方案的設計工作，主要是要和當地的一些企業進行合作，然後嘗試去優化他們的整個的工藝流程。然後我大概是從事這樣的工作。哦，非常好。你認為你會唔會認為 AI 會取代到你嘅工作呢？即係以後你冇工做㗎啦？在我看來，就是不管 AI 再厲害，就是最終使用的也是人本身，然後要有人的決斷力去做最後的判斷，因為本身 AI 它是不能擔責的，然後所有的中間出的問題，具體使用 AI 的人都要去有一個決斷力去來判斷它不能被修復，而不是完全的一個開放式的一個問題留在那裡。非常好。嗱，我哋睇到 AI 嗰個取代咧係咩咧？取代低層次，所以我哋要成為高層次嘅有用嘅人才咧，你就要學珠心算。我要賣翻廣告啊！學咗珠心算打好個基礎，成為一啲高層次、高階段嘅，冇人取代到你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係要做決定嗰個，你要判斷呢個 AI，甚至乎佢係要寫代碼嘅。呢個你用唔用嘅代碼，呢個咧係好重要嘅。所以咧，鏡頭前嘅朋友、家長或者同學，我鼓勵大家唔好擔心未來 AI 會取代你，我哋係要做點樣善用工具嘅人才。好多謝大家，好多謝你。